呀，你轮转天气风湿骨痛好辛苦啊。奶奶，我啱啱买咗一个最新科技嘅太空小灵晶，可以迅速舒缓任何痛症噶，咁就唔怕风湿骨痛啦。哇，咁好噶，咁啊买多个分享下俾阿姨婆啦。太空小灵晶可以喺六创意健康店买到。电话2882-4848，网址是www.healthshop.com.hk。 Hello， 大家好，欢迎又来到自然疗法与你这个节目啊。我是你们的节目主持人 Anya， 欢迎袁医生，你好。你好 ，Anya。其实咧，上几集咧，我哋就有提及到啦，啲医疗嘅一啲有啲咩问题啦，或者系以我所知咧，其实政府都好想揾一啲嘅解决方法咧，去面对呢个医疗危机嘅噃。咁同埋咧，就以前佢哋都有揾过哈佛嘅一位萧教授啦，嚟到检讨香港嘅医疗制度啦，同埋想提出一啲比较实质具体一啲嘅报告去检讨翻成个制度啦。而医生，我知道咧，以前你亦都有俾过一啲proposal 是给政府的，其实为什么好像没有发生过什么事样的呢？其实呢，我相信萧教授那个哈佛报告呢是传媒比较上报道得很多的，因为始终一team人来，他最后真的有一个很具体的报告给香港人看。但大家知道结果呢，当时呢即他那个建议呢，很多人都香港人经过讨论都没有去接受，没有去采用，也都可能感觉呢就算做可能都未必有質有幫助的。其實香港面對這個醫療的問題，就是醫療的融資的問題，其實討論了很多很多年了。在哈佛報告之前呢，香港政府都曾經有一個小組，好像二三十人的，多數是銀行那些銀行家，還有一些是驗收公司，主要是驗收公司的，那個醫療方面的驗收公司，有二十幾位人士。咁我當時咧，我曾經咧喺南華早報咧就寫多一篇文章嘅。咁我文章裏邊咧，我就提出咗咧五個方向咧，去解釋咧現時佢哋所諗嘅醫療嗰個方法解決方法咧，係注定會失敗嘅，係唔會成功嘅咁。咁好得意啦！咁原來咧喺嗰個小組嗰個召集人咧，即係香港一個啲政務官啦，咁佢睇到呢篇文章咧，佢就直情寫封信俾我。呢篇文章寫得好你可唔可以submit 一個 report 俾我哋啦，一個建議書啦，係咪？咁你認為個問題應該點解決咧？咁於是乎咧，我就執咗一份報告，寫一封建議書，大概我記得廿幾頁紙嘅。咁我就呈咗相俾佢哋咁樣。咁結果咧好得意啦，冇幾耐咧就有兩位人士，有兩位三位人士咧就寫信俾我嘅。咁佢哋都係外籍人士嚟嘅，佢亦都係嗰個小組裏邊啲成員。咁其中一位咧，是汇丰银行 的 VP 的，我想汇丰银行都有 买健康保险的，他负责那方面的。他说我看了你那个建议书，我觉得你那个资料是非常之好的，我也都非常之认同你那个提出的解决方案呢是真真正正可以解决到这个医疗的问题的。但我跟你说呢，你的建议呢一定不会被采纳。他说整个这个这样的所谓 exercise， 这个这样的小组那些，他根本是一个 whitewash 的，即粉色太平啦，所謂嚇，即係咁做啲動作俾你睇啦，咁即係政府即係企圖做啲嘢啦。咁佢話咧根本唔會有嘢嘅，即係冇具體嘅嘢走得出嚟嘅咁。咁但係咧，佢就想同我約我出去食飯，因為點解咧？佢喺驗收公司嗰個 circular 咧就收到咧，我會喺佢哋嘅例會年會嗰度咧，我會成為佢嘅主講嘉賓咁樣。咁佢話咧，我唔會參加嗰個例會嘅，咁不如我同你私下食餐飯啦咁樣。咁大家喺度傾，咁我記得咧，我就真係咧，就同呢位外籍嘅 B 嗰個匯豐銀行嗰個 VP 咧，就出去食飯。咁大家討論咗一輪啦。咁我基本上都解釋俾佢聽咧。佢話咧，我解釋俾你咧，而家呢種咁樣嘅所謂醫療保險咧，即係用第三者付款呢個咁樣嘅制度咧，我話咧係注定失敗嘅。佢話你唔使做噶啦。咁佢都話俾你聽，其實我哋根本都唔想做，因為知道蝕本生意嚟嘅。咁通常我哋公司點樣做咧？as a package deal 我哋會做，譬如你公司話要買員工提供個醫療保險咁，咁我哋唔會只係提供醫療保險嘅服務，我要全個公司啲嘢，譬如火險啊、水險啊，即係所有其他嘢加埋啦。
咁我就连带咧就医疗保险就会做呢个生意嘅，即系好明显啦，拉上保行啦，系咪？即系佢都知道咧，实在经验嚟讲咧，系全世界第三者付款嘅制度咧系唔可能会成功嘅。咁你睇而家政府嗰方面都系咁啦，系咪？咁冇理由政府唔成功，你私人会成功咧？咁所以根本咧系大家都知噶啦，啊，咁所以大家都系讲，都有讲字，大家唔会参与嘅，啊，咁好啦。咁跟住咧，我就即系我亦都去一间研究公司嗰个周年晚会啦，去讲咁。咁当然我讲嘅嘢佢都唔啱听啦，系咪？佢通常都谂话，唉，有乜办法咧？我哋话 sell 得更好啊 ，sell 个医疗保险咧，有啲咩嘅着重点咧，等我哋推销得更加好啦。咁我嘅信息就话咧，第三者医疗保险呢啲咁样嘅制度咧，系注定失败，系唔可能成功嘅。咁即系佢冇乜商机啊！我解释俾你听。咁好啦。咁即係都睇到啦，係嘛？嗰個即係而家我面對嘅問題咧，就話咧，即係我哋雖然嗰個醫療嗰個資源咧不斷咁抌落去，我記得醫管局早期咧出現嗰陣時候咧，大概香港嘅醫療開支大概50亿度嘅，而家算我諗而家成700亿都唔止，800亿都唔止。咁同埋咧一不斷要補錢，係咪？係。咁即係可以睇到咧，雖然咧我哋係用咗好多資源啊、人力啊、財力啊抌落我哋嗰個醫療嗰個保險嗰度啦。咁所有國家咧都係面臨一個同樣嘅命運咧，就話咧個醫療嗰個保險咧就即係面臨破產嘅。啊，英國又係，美國更加啦，你睇到嚇，奧巴馬要好強硬嘅手段啦，要做，咁好多人都知道嘅。呢個嘢係會即係美國用到17% of GNP 嘅，全世界最高嘅啦，費用仲多過美國用喺軍費嘅，係咪？咁所以你睇下咧，但係一即係。完全都是不覺得有解決的可能性。英國啊、法國啊，很多國家都是遇到這個問題的。通常他們呢就怎樣，譬如加拿大這樣強迫醫生，強迫醫生的收費那個指示，還有他強迫他的醫的人數，還有他醫的 地段，譬如那些新畢業的醫生呢不讓他大城市工作，要去那些浮仔、小的鄉村的地方做，即是他用一些行政手法來控制的。好了，那我們要解決問題咧，我哋最緊要了解咧，我哋個問題係乜嘢先，係咪？我哋好多時候睇到一個問題咧，我哋就睇到問題嘅表象嘅。咁我哋成日諗住咧，哦嗱，好明顯啦，我哋嘅醫療方面咧又係唔夠錢咯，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就崩多啲錢去啦。咁政府俾到都俾唔落啦。咁啊，叫啲坊間啊，自己公司啊，自己買私人保險啦，叫香港人自己買私人保險啦，自己負得起嘅自己買啦。咁或者叫公司咧就參與呢樣嘢嘅。咁即係好多時候咧，我哋都以為咧嗰個問題咧就因為醫療個資源嗰個開支只會越嚟越大，咁我哋個解決方法咧就抌多啲錢落去啊嘛，咁即係全世界都係咁。咁我就咁佢成日咁講，香港而家用嘅錢都有限啫，3.2% 嘅 percent of GNP， 咁其他大部分國家都8%、12%啊，歐洲國家、日本啊咁，但係咁而美國仲咁高添咁樣，咁佢就諗住咧，即係香港仲有大把抌錢嘅餘地啦，係咪？咁人哋用得咁多錢，我用得咁少咁，所以有一種講法咧就是，我用多啲錢就搞掂噶啦。咁佢從來冇去諗過，用得錢俾我哋嗰啲國家咧，佢醫院呢條問題係咪因此而解決咗咧？咁其實冇個國家因為多咗錢而解決咗，係嘛？咁所以呢個咁明顯嘅問題咧，香港好多人即係完全都冇睇到嘅，即係我成日好。即係好遺憾啊！即係點解會咁 obvious 嘅嘢係咪？多啲錢，多啲錢，人哋俾得唔夠，咁我哋就俾多啲，仲可以俾多啲。咁人哋俾得夠都冇解決到啊嘛，係咪？個美國就俾多過香港可能4倍咁樣，咁有冇好多？一啲都冇好多。好啦，咁即係變咗咧，我哋遇到好多啲問題咧，成日解決唔到咧，就我哋根本都唔了解個問題嘅重心點喺邊度。我哋往往見到個問題嘅表象咧。咁就去企圖去做一啲嘢嘅，咁所以咧，因為你既然個問題嘅重心點你都拆，即係洞悉唔到咧，你個 solution， 你個解決方案冇可能會成功嘅。我有一種講法叫做 barking the wrong tree， 你死廢，嗰人都唔係嗰棵樹上邊，啲廢都冇用噶嘛，係咪？即係我哋成日就遇到呢個情況嘅。好啦，咁我哋第一件事咧就一定要了解我哋嘅問題到底係咩問題先嚇。咁我哋睇到咧，而家嘅醫療問題咧係好簡單嘅啫。我哋目前個醫療嗰個保健嗰個制度咧，係因為係主要是以西醫對抗性醫療為主導的，這種醫療制度是目前來說是未能為大眾提供一個合乎經濟利益的醫療服務。好了，那什麼意思呢？簡單來說，
现时的以西医为主导的医疗呢，现时的西医的医疗方法呢，可以这么说呢，对文明人地方所患的病80%的大部分的病都属于慢性病呢，现时的西医方法呢 是没有无效的、嗯啊、这个你看到呢，它即是不 effective 啦，是不是？那还有呢，它那个经济效益你会看到呢，所有国家呢用西医为主导的医疗的国家呢，全部呢都是面临破产的。那、啊、即是很明显呢，我们现在讲的问题呢，就是现时的以西医为主导的医疗那个制度的服务呢，是未能够为我们市民呢是提供到一个呢合乎经济效益的医疗 的方法咯。那这个就是我们的问题那个重心就应该是这里的。好啦，那这个是我们的问题来的嘛。咁通常啲人就會講啦，即係啊，點解會咁樣咧？咁即係人口老化咯，係咪？點解我哋唔夠錢咧？因為而家啲人越嚟越多病啊嘛。咁點解啲人越嚟越多病咧？因為人口老化啊嘛。咁年紀大個人咪當然病就會多啲啦，咁樣。咁所以呢個解釋咗咧，即係點解即係我哋要用多啲錢啦？啊，因為人口老化咗啦。咁第一個原因。咁第二個原因咧，佢通常咧話：，嘿，我哋而家文明人嘅生活方法咧，即係方式好多壓力噶嘛。系咪？咁即系某个程度上，你谂下文明人嘅生活方式系比唔文明嘅地方系应该系舒服好多噶嘛，方便好多噶嘛。咁佢哋认为咧，佢反而认为咧，唉、哎，压力大啊咁样，因为文明生活方式压力大啊。咁我都唔系了解啦。系咪以前啲人咧可能要自己洗衫烫衫啊？而家洗衣机帮佢做晒啊？咁点解会咁样咧？系咪？好啦，咁仲有一种原因就话、是，诶、哎，而家啲人要求高啦，系咪？以前嗰啲咁嘅嗱，即系普普通通好渣嘅设施咧都冇所谓啦。咁而家啲人咧一定要用啲最好嘅科技啊嘛，系咪？即系啲人要求高咗啦嘛。咁所以以前嘅即系医院里边嘅环境咧，而家啲人都唔接受啦。咁我好记得咧，我早年啦喺80年代啦翻嚟香港嘅时候咧，咁我自己我有个表哥都系，我有个表弟咧，佢都系即系做嗰、那个即系顾问医生嘅，佢做专科嘅，即系。那個我哋叫做 emergency accident and 個 emergency medicine， 咁佢帶我去睇過。咁當時瑪麗醫院嗰啲設施咧嚇到我死，真係污糟糟嗰啲台咧，即係佢睇病咧就一張大台嘅，一張長台咧幾個醫生去睇嘅，冇乜私人嘅，嗰啲病人咧佢坐排坐咁喺隔離咁樣嘅，咁係真係好簡陋嚇。咁但係而家今時今日嘅醫院咧，哇，全部裝修得好靚噶嘛，係咪？咁即係好似個 hotel 咁樣。好啦，咁你睇到即係話而家人嘅期望多咗啦，咁所以我哋嘅醫療嗰個要相應咧，嗰個要提供翻佢嗰個合符合佢需要咯。咁亦都有人講啦，係咧，有啲人咧成日有即係係又睇唔係又睇，係咪？有啲人冇嘢，你就成日去即係要利用呢啲嘅資源嘅。咁我真係認識一個情況咧，個家庭咧，佢一個父母，即係佢照顧一個老人家。咁但係因為佢想放假，屋企又冇工人。咁佢點算好咧？佢就想個醫院咧收留嘅老人家，即係當係即係 take care 嗰個老人家咁樣。咁呢個 case 係真正嘅 case 嘅，但到底有冇做我唔知啦嚇。咁呢個的亦都係我表弟講俾聽嘅，即係啲有啲家庭咧會用呢、這、一個。咁即係好明顯啦，佢即係好多時候都係濫用啊，濫用啲。咁同埋咧係少少嘢就去睇急症室啊。咁你知道啦，但係急症室嘅人根本都唔係急症嘅啊。咁即係呢個濫用一個好明顯嘅成分啦。咁當然啦。即是用者濫用啦，咁我相信供應個人都一樣濫用嘅。好啦，咁仲有原因咧，解釋咧點解我哋嘅醫療費用不斷咁增加咧，就係、是、因為我哋好多啲特效藥啊、新藥啊，咁同埋好多啲新嘅科技好貴噶嘛。你做一個 MRI 啊，咁可能要有幾千10,000蚊啊去做一做。咁好多啲新藥咧，有啲新嗰啲治癌藥咧，成幾千蚊一個 round， 幾千蚊一人都注射一次。咁所以佢哦嗱，咁你睇到咯，又醫療成本又貴，咩都貴，咁所以點解醫療費用永遠都唔夠咯？係咪？咁袁醫生啊，我想問一下啦，咁究竟我哋啲小市民點樣可以令到自己或者對翻自己嘅健康負責啦？咁或者係點樣先會有個選擇嘅餘地咧？嗱，即係好明顯啦，我頭先所講嘅醫療嘅問題咁嚴重，係嘛？即係咁差咁貴，點解我哋成日仲要用翻呢個方法咧？係咪？即係呢樣嘢點樣諗嘅？即系我提出呢样嘢，大家都知嘅。咁但系我哋仲要坚持用呢个方法咧，系咪？咁一般人就咁谂噶。点解我要继续用呢啲咁嘅方法？虽然呢个方法唔系最好，令到我哋破产咧。佢认为咧，而家嘅目前嘅所谓叫做流行医疗咧，系有科学嘅基础嘅。啊，咁即系咧，因为佢有科学基础咧，所以咧一定系最好嘅方法噶啦。所以唔使考虑噶吓，即系贵都好啦。因为呢个科学证实嘅嘢嚟噶嘛，我点可以唔用咧？系咪？咁仲埋咧，一般人咧有呢种嘅
大部分文明地方的人呢认为呢那个我哋嗰个健康嘅保健咧，系一个基本人权嚟嘅，系咪？我哋个个即系个人都应该 entitle 嘅，咁所以咧点都好啦，基本嘅权益咧，我一定要供应嘅。咁呢个就睇到咧，即系点解咧？我曾经所讲过咁多问题，系嘛？咁但系我哋仍然咧要坚持用呢个方法咧，呢个就系个主要原因啊！即系以为哦呢、这个科学嘅方法，咁所以其他啲咧一定冇佢更加好噶啦。咁呢个就系即系而家即系令到呢个咁样嘅咁唔健全嘅制度咧，继续被采用嘅方法嚟嘅。咁另外其实医生我又想问一下啦，咁如果喺呢一个制度底下呢，点样先可以有一个比较公平啲嘅竞争嘅情况出现呢？即是很明显我们 要解决这个问题。咁我这个问题刚才所讲是现时西医垄断的医疗的制度之下呢，是不能够即是提供到一个合乎经济效益的方法。咁就很简单呢，80%的西医所用的工具呢是医不到文明人的病的嘛。OK， 咁既然是这样的时候呢，我们是不是应该去想想呢，将那个医疗的保健呢是应该是有公平竞争地开放给其他医疗。即是大家知道呢，香港除了有西医 的方法呢，咁亦都有很多其他的传统的医疗，比如中医啊、脊骨神经科啊、自然疗法啊、同类疗法啊，咁呢啲嘅医疗系喺外国咧，好多国家咧系属于一个政府即系已经认可嘅，同埋有佢本身嘅医学院啊，甚至乎医院嘅，比如同类疗法喺印度有成120多间同类疗法医学院，有成几百个百间嘅医院喺度噶嘛。咁即系话咧，如果我哋要解决方法咧，就应该系让多啲唔同嘅医疗嗰个方法咧，系喺一个公平的竞争环境之下呢，去大家去 为香港人、去服务嘛。既然西医没办法医的，那我们想一下有没有其他的方法呢，那因应病人的不同的病人 的病呢，是可以使用不同的方法。我们现在不是说全面否定西医，就是我曾经说我们的方法我要公平竞争开放一点样。咁西医当佢有佢嗰、那个嗰、那个佢个价值嘅，咁通常咧西医嘅价值咧喺咩地方咧？系嗰啲创伤性嗰啲问题啊、断骨啊、流血不止啊呢啲咁嘅问题咧。咁所以我哋都要需要佢喺度嘅。咁我只不过话要公开公平竞争，即系让不同嘅医疗方法。香港我谂世界上起码有然后唔会大概10种8种嘅医疗方法啊嘅医疗制度喺度嘅。咁我应该咧就用大家咧系一个即系一个公平啲嘅。的竞争环境之后去做到咯，咁样。好啦，咁呢个一个方向嚟嘅。咁第二 个方向呢，就话呢点解呢个问题出现呢，就是因为现时一般嘅人呢，同埋现时嘅医疗个教育制度，现时嘅大众传媒呢，都系以西医为中心嘅。灌输俾人知道呢，西医系万能嘅。你睇荷里活好多个电视片集呢，都系当时呢系将西医嗰个强项嘅地方啦，即系所谓嗰度救急啊、急性嗰啲嘅，成日好多片就系讲呢样嘢嘅，从来冇片就咧系讲啲西医医慢性病嗰啲能力嘅。咁所以有一种人嘅感觉咧，哇！你临死啊，喺你创伤，你就快瓜佢救咗你啊嘛。咁所以成日当啲西医系一种神啊，即系当得佢神。咁同埋大众传媒做乜鬼节目咧？你睇香港啲乜鬼啲电视节目乜？最后咧都系个西医为主流嘅观点嘅。就只有中医都好啦，而家都好啲啦，咁中医都讲翻中医嗰套啦，咁但系咧，除咗中医西医咧，其实有其他更加好嘅方法啦。咁始终而家嘅香港中医咧，都系受制于个西医嘅，佢所讲嘅嘢咧，佢一定咧唔敢同西医抗衡嘅。佢只不过佢讲佢，我讲我咁啦，系咪？咁但西医嘅权威咧，系一直咧系冇人去challenge佢。咁所以咧，一般人咧有时咧就净系识去睇西医嘅。咁医生个度净咧就用一种西医嗰啲保护性嘅方法咯。咁我哋要解决到咧。即是说既然西医的方法是这么有局限，那我们 用一定要有一个制度呢，是要鼓励人呢是对自己的身体呢是有信心，即是不好意思说哎呀我有病了我一定要看医生了，不行，其实大部分 的病都是自己身体的能力医的嘛，医生不会令你好的，医生没有能力，他不是神来的，但你好呢是因为你的身体是即是你的身体有这样的力量，那所以我大部分人对自己身体完全没有信心的，有乜事咧就以为西医，冇西医就以为一定死紧啦咁。咁呢个就系我哋要改嘅观点啊！一般人咧当西医好似神嘅呢个观点咧，我哋一定要改嘅。咁好明显咧，世界卫生组织有个报告啦，80%嘅健康嘅问题咧系同生活习惯方式有关噶嘛。咁即系话咧，你要开始了解咧，
其实你大多数你的病咧，唔系因为西医的药嚟到改到你嘅，系你自己的生活习惯改到你噶嘛。咁所以我哋提出嗰个解决方法咧，系一定咧就要符合到我曾经所讲嘅嗰几个方向，一定有机会俾人公平地选择，一定咧要人咧系对自己嗰个身体有正确嘅观念信心。咁我哋要即系要行要实行咧，就要行到呢样嘢嘅。好啦，咁。系咯，医生，咁我哋有啲咩实际行动可以做到头先你所讲嘅嘢咧？系啦，即系我哋有个方法咧，呢个制度咧系可以即系做到我头先所讲嘅吓嗰几个方向。咁我建议咗咧，我一直喺我个嗰个2008年嗰个政纲嗰边，我都提出咗嘅。我就用一种叫做个人保健储备金嘅制度啊，叫 personal health provident fund， 个人保健储备金嘅制度。咁咩叫做即系呢种制度系点样去即系点样去推行咧？简单嚟讲咧，就话咧，我有预留一笔钱嘅款项咧，譬如香港政府为香港每一个市民啊，即系就预留港币大概当咗100,000咁样。咁呢个储备金咧系可以让每一个市民咧系随意使用自己认为系最好嘅医疗方法啊，即系包括注册医生唔注册都唔紧要嘅。总之呢笔钱咧系俾你去用嘅。咁、你自己揀你嘅醫生啦、就唔係話你一定要睇政府嘅西醫，你先至可以即係受到醫療嘅保健嘅。因為呢筆錢係預留俾你個人去自己去隨意以自己嘅形式去揾最好嘅方法嘅、好啦，咁但係呢筆錢咧，當佢慢慢一路用嘅時候咧，開始少嘅時候咧，如果嗰個人咧係有能力償還嘅咧，佢要慢慢地去償還嘅。即係唔係話俾咗你使曬就得噶啦。咁如果你使到咁上下，而你是有能力是自己给钱的呢，政府一定要追回你的、当然有些人是真的穷的嘛，他没办法的嘛。如果在这种情况之下呢，他的整个费用呢，纳税人是全面资助的。 OK， 好了，那有些人会这么想，即如果我一笔钱你给我100,000，是不是那我就、在我在身我要去用的。咁有啲人臨死嗰時候會唔會？哎呀，我仲有20,000未用喎，咁會唔會同啲醫生夾埋佢？哎，你當我有病啦，咪將我20,000個用鬼咗佢啦，係咪？咁即係我要點樣去？即係呢個可能性啊！人嘅嘢永遠都會諗到啲計仔去用錢噶嘛。咁我就話咧，喺呢種情況之下咧，嗰筆錢咧，當你未用曬嚇，譬如我當你係100,000開始咁樣，你到嬲尾咧，你都係乖乖地咧，即係冇用曬嘅嚇，用可能仲有30,000剩咧，咁呢筆錢咧就可以作為你嗰個遺產嘅，即係仍然係你嘅。明白，即呢笔钱最终最多都是你的，你悭悭地你不用咧，你都不会觉得不抵嘅，因为最终咧都是俾你作为一个遗产或者作即系作殓葬费啊咁样嘅。咁呢个咧就系嗰个个人嗰个保险，即系嗰个个人保健储备金咧嘅嗰个实行嗰方面咧就会系咁样做嘅。好啦，咁你话咁样情，咁喺呢个咁样嘅实际嗰、那个推动咗之后咧，咁佢达到咩目的呢？即系我曾经所讲过嗰几个目的，我点样达得到咧？嗱，第一，因为嗰个钱咧系你嘅钱嚟嘅，系咪？呢个钱系你嘅钱嚟嘅，唔系人哋嘅钱嚟嘅。OK， 咁你会唔会去滥用佢咧？唔会啦，好好地用啦。系啦，即系你会好好地去用，同埋咧，你会。即系你唔会话，我唔会，譬如我去睇西医嘅，我发现咧，哇，西医真系好贵嘅吓。即系而家我哋嘅人以为啲睇公家医院嗰啲医生好平，因为纳税人帮你保咗97%噶嘛，系咪？咁你实在你用嘅系一个好细嘅数目嚟噶嘛。咁好啦，咁我哋嗰、那个即系呢个方法咧，第一，因为你系用紧你自己嘅钱 ，OK， 咁所以咧，你一定咧就会镜石嘅。系咪？咁你要睇西医，你睇中医，哇！原来咧，如果要全数系自己俾咧，个西医个方法系贵好多嘅。你照一照啊，去做个化疗啊，呢个100,000，我谂都唔使一个礼拜用鬼晒你嘅。好啦，咁你记住呢个系你自己钱嚟嘅，唔系人哋嘅钱之外。第三者保险嘅问题就系咁嘅，因为佢成日谂住嗰笔钱系人哋钱嚟嘅，第三者挤落去嘅，你唔用系嘥嘅。而家唔系喎，而家我讲紧呢个系你嘅钱嚟嘅，系俾你嘅。如果你唔用咧，到死嗰时都系俾翻你嘅话咧，咁你会唔会好好地善用佢咧？系咪？第三者付款唔系噶嘛，人哋钱嚟噶嘛，你唔用啊嘥噶嘛，你搏命用啦，系咪？但系而家唔系嘅，呢个系你自己钱嚟嘅。
既然你是自己钱的时候，你一定有个动力，有个动机。第一，最好就是保养自己的身体，不要病，那就不用用。第二，如果是需要用的时候，我建议找这些又便宜又正的医疗方法，又有效又便宜的医疗方法，那这个是你的。那就是说，在这个这样的制度之下，那些人自然会去找一些是认为是真的有效的方法的。现在不是的，现在的人成日变成长期病患者，他继续去的，因为冇得选择啦嘛，佢认为呢个最好方法嚟噶嘛，佢亦都冇动机，亦都冇动力咧，系鼓励佢去试下其他方法啦嘛，系咪？咁所以啲人咧就即系 get stuck 咗喺个西医嗰度啦，个个成为长期病患者咯。咁所以医疗费用不断咁增加。好啦，咁我话咧，其实呢个世界上好多好多有效嘅方法嘅。咁你只要啲人咧肯去花时间去花心机去揾咧，佢一定揾得到嘅。啊，咁我亦都好强调咧，话你唔使一定揾啲所谓注册嘅医生嘅。嗯，系咪？你总之揾到个人，坊间有啲人有呢、這个有啲方法嘅，咁佢可以帮得到你嘅，咁你咪去咯，系咪？咁有啲人话哇喺行政方面好难噶，系咪？边个系真正医生咧？个个都话自己系医生啦，咁你可能你啲朋友咁样同佢夹，即系同流，即系大家呃钱都得噶，系咪？咁好啦，咁我话咧，我觉得咧，因为既然呢笔十万蚊咧，既然政府系预留俾你嘅，始终到头咧，到尾咧都系你嘅钱啦。好啦，咁我话政府话我哋行政方面好难嘅，如果啲人冇注册嘅，我哋唔俾嘅，唔紧要，系嘛？咁咪自己揞荷包咯，嗯，系咪？即系你用政府俾嗰笔你，都系你自己钱，将来都俾翻你嘅。咁即系其实冇乜咁大嘅分别嘅。你个动机去揾一啲坊间嘅冇注册嘅冇人承认嘅医疗人员啦，但佢有啲方法系帮得到你嘅时候咧，何乐而不为咧？系咪？我听过有个朋友，佢有个医生度帮佢戒烟。那個醫生就在膝頭哥那裡是篤幾個洞放些血，他就戒了煙了。我相信這個人未必是一個註冊的中醫來的、但不要緊的嘛，是不是？你不需要說、這些未註冊的人不應該做醫生，不應該被他們犯法，我覺得絕對不需要的。因為呢現在醫療制度之下，很多政府承認的醫生搞到一批東西，是所以沒有牌的醫生可能醫得你更加好的嘛。所以在這個的個人保健儲備金的制度之下，你可以隨意找到你自己最好的醫療方法，就算包括有註冊沒有註冊其實都沒什麼所謂的、還有呢，因為這筆錢是你的，你會盡量去省，盡量找一些是即是真正cost effective 的方法咯，系咪？咁既然呢笔钱到终你死都系为翻你嘅时候咧，咁你唔会当系好似人哋嘅钱乱咁使咯。明白，明白。好啊，咁或者咧好精彩啊呢度讲紧，咁或者我哋转头再翻嚟啦，咁再请阿袁医生同我哋分享更加多有啲咩实际行动可以做得到，系好好地可以自己有个自由选择一个医疗方法。当然我们可以有时间就去个大自然里面，我们除了个鞋啊在那些草地行走下这样呢就可以做到个接地气，但是城市人工作这么繁忙的时候呢、其实现在市面上呢已经是有一些接地气的产品呢，在我们的健康店呢已经一路呢有很多的客人呢就是买了回去家里呢就每一天都可以接受到这个接地气的治疗了。接地气产品呢可以在我哋六创意嘅健康店可以买到噶啦，联络电话系2882-4848。今晚好似都几冻、大家要小心身体、最好一路咧就饮杯热水、或者热朱古力啦，一路喺度听我哋节目啦，听袁医生嘅分享啦。咁但系如果一个唔好彩真系伤风感冒啦，咁第二集都有提过袁医生，唔好。盡信西藥處，每一種西藥可以醫到感冒傷風的，所以我們就可以喝多些水，讓自己身體慢慢去適應，對不對袁醫生？是啊，咁大家都知道啦，我哋系即系伤风一般都系一种病毒性啦，所谓病毒性啦。咁其实我哋都成日好强调咧，即系你伤唔伤风咧，其实唔系话因为冻亲嘅，系你个身体嘅体质嗰个状态。咁喺外国咧做过一个好多研究嘅，咁其中就讲咧，即系佢揾一班健康嗰啲后生嘅人咧，就企图咧系做一啲嘢令佢伤风，譬如攞啲冻水淋佢啊，攞冻风吹佢啊，咁搞一大轮咧，发现咧制造唔到伤风嘅。好啦，咁结果咧就感恩节嚟啦，咁啊，唉，算啦，呢班志愿嗰啲即系实验嗰人啊，翻屋企先啦，系咪？咁放假啦，咁你知道啦，感恩节喺外国咧系大饮大食噶，系咪？咁跟住咧喺个大饮大食之后咧，啲人就病到伤风。咁我有个朋友咧喺
在 West Indies Trinidad。咁佢曾經佢個家族咧有一個好大嘅藥廠嗰啲，即係嗰啲藥店啊，即係好似香港屈臣氏，佢嗰度咧就有好似香港屈臣氏咁嘅店嘅。嗯。咁佢解釋俾你聽咧，每年咧卡年華會之後咧係特別多藥，特別雙方藥特別好賣嘅。咁即係其實咧，我哋成日好強調咧，自然醫療講咧，物先富有重生。嗯。啊，即係好多時候你個病咧係你個身體嘅體內個毒素多。就先會引發嘅咁，所以點樣保護自己呢？即係當然啦，係即係如果休息狀態好啦，係咪唔好喺呢個時間咧，就係即係唔足夠睡眠啦咁。咁當然啦，喺個飲食嗰方面咧，食物嗰方面啦，營養補充劑食足咧，其實你根本就唔會傷風嘅。嗯。咁醫生啊，頭先咧未休息之前啦，提及過有幾個改革嘅方法咧，去睇下點樣可以令到個醫療目標咧係可以改革成功嘅。其實可唔可以再同我哋分享多啲咧？啊，係啦，咁我曾經所講咧，即係最除咗嗰、那個即係個人健康儲備嗰、那個、那個金嗰個方法啦，咁其實我目前有好多啲法例咧，係導致而家嘅即係而家醫療問題嘅出現其中一個原因嚟嘅。咁。我要改咧，你睇翻我目前嗰个所谓叫做个药剂业同埋毒药嗰条例啊，就 pharmaceutical 同埋 and poison ordinance 嗰度。咁我哋现时嗰个条例咧，佢基本上咧个定义系咁样嘅：任何物质或者物质嘅混合物，如果咧佢能够更改、调节、矫正或者恢复任何器官嘅功能咧，都视为药物。这个是我们的一个定义来的。嗯啊、当然有就之前就如果能够医病啊或者什么，但现在 最第三条的 C 的那段呢，它任何这些东西能够更改、调节、矫正或者恢复任何器官的功能呢都叫药物来的。那好了。那是不是真的一杯水或者一个苹果其实都会变做药物呢？没错了。那即如果根据这个定义呢，其实所有我们的食物呢都是药物来的。啊、你水梗可以更改你的身体的生理系统功能，是怎样不可以呢？所以呢现在这个条例是简直是非常之可笑的，即是其实荒谋的，为什么我们这样来到定呢？现在出现了呢，就现在我们的卫生署就利用这个条例呢，将所有的维他命、啊、食物里面的含有的营养素呢都说这个是药物来的，这个毒药来的，这个药剂来的，所以一定要注册这样。那用这个藉口呢，将坊间很多很多这些这样的营养素啊、营养补充剂呢，是全部呢就是令到坊间用不到买不到的。啊、因为你要当个药物，你要当药物这样注册的费用很高的嘛。好啦。那我们怎样去改呢？这样。那我很简单加一句在这里。在任何物质或者物质混合物，加句，除了食物、自然草药、营养补充剂以外，用作更改、调节或者矫正任何功能都可以。咁你加咗呢、這个一个一个叫做 except 咁样，咁就解决咗噶啦。呢、這个条例唔使咁麻烦噶啦。OK， 咁即系原原本本，你总之加一句咁样就得噶啦。好啦，咁除咗第二个咧。有个条例呢，我就以前我都上几集都提过的，就叫做不良医药广告条例。现时的条例呢，将一般医学基本课教科书里面的超过 95% 的这所有健康问题呢，都说不准在任何的广告上声称它的产品对这种问题有疗效，无论经过证实或者没有证实都不可以讲出来的。啊、即是你估不到这件事的，即一般人听到的条例呢，哦，那应该的，是不是不良的嘛，即是一些假的东西，是不是卖假药啊，那当然不准做广告啦。但其实呢他的条例就不是这样写的。他说就算你证实这件事都可以的，都不可以说的。啊、你从可能我想相信立法局那班人当时立这个条例呢，完全不知道呢他立了这样的条例的。那很明显呢，这个条例的效果呢就会阻止了任何呢能够危及西医神圣地位的这些更加有效的方法就出现不到咯。嗯，是不是？即是你说、啊、我以前香港真有真实的例子的，那有些有一班是我在印度的医疗的人，那些叫 Ayurvedic Medicine， 那来他香港呢就是成立一间诊所，那他就强调呢他用他的方法呢可以医好多关节的问题的，结果呢卫生署就抄他们呢，就令到他们呢就执了粒走了的。嗯，即是你不可以说的。咁佢话我唔系、哦，我呢种印度嘅医疗嘅方法 ，Ayurvedic medicine 系好有效嘅、哦。咁无论点都好啦，有效冇效都好咧，你总之唔准讲嘅。咁、嗯、嗰两个医生咧，咁结果就吓走咗。
咁即系睇到咧，我曾经所讲嘅咧，系会令到好多原来有效嘅医疗方法咧系唔能够出现啦，就因为呢个咁样嘅不良医疗广告条例嘅。OK， 咁仲有咧，以上嘅条例咧，即系应该就系话咧，冇。即系冇证实嗰啲咧，你就可以用呢条条例去 charge 佢啦。咁但系咧个举报个证个责任咧，应该放喺控即系个控方嗰方面。即系你认为佢系假咧，咁你话你咪揾出资料咯，认为佢系冇科学根据咯，系咪？咁应该系咁嘅，但系而家唔系嘅。而家条整个条例咧，系基本上咧系防止资讯自由嘅条例嚟嘅。好啦，咁香港咪最近咪？出现了那个食物标签法的、是一般人呢一听到这个标签法呢你的反应会是怎样、一般人觉得好啊原本不知道的东西你告诉我听了是的啱不啱的那很明显在当时立法会呢是很快通过的没什么机会好地去 discuss 或者探讨的咁一般人諗住咧，哇，梗係啊，消費者有權知啊嘛，係咪？咁你將呢個食物裏邊有幾多少calorie 啊，有幾多 saturated fats 啊，有幾多protein 啊，咁寫咗出嚟咪梗係好啦，咁對消費者係有利噶嘛，係咪？好啦，咁從來冇人諗到背後嘅問題嘅。如果我哋個目的咧係希望咧係消費者咧能夠因為有呢個資料咧，令佢揀一啲咧係營養價值高嘅食物，而避咗啲所謂營養價值低嘅食物嘅話咧。咁當然一件好事啦。咁但係佢條例只不過講有幾多少成分係 carbohydrate， 有幾多少成分係 protein， 有幾多少成分係 saturated fats 嘛，即係所有成分都係咁噶啦，有多有少噶啦。咁呢啲咁嘅資料會唔會令到個消費者咧會即係食得到更加健康咧？係冇意思嘅，因為所有成分都有呢啲咁有呢，即係所有成分都有呢啲咁成分，你或多或少都有噶嘛，係咪？咁好啦，咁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咧。所有的所謂叫 package food 即是預先包裝食物一定要用這個資料有七項八項的那我們知道呢天然的食物呢個食物的營養成分呢其實很難準確量化的因為天然每個 batch 可能有少少不同的、okay? 反而人工製造的食物呢就容易很多因為是人工加下去的嘛那你就很準確地呢將這些這樣的食物的成分呢就很清楚解釋了出來咯好了咁結果咧，咩食物咧會出現多咧？就呢啲咁嘅人造嘅假嘅食物咯。反而天然嘅食物咧，係會慢慢地被淘汰啊嘛。咁所以結果咧，你發現咧，人嘅食物嘅質素咧係簡直越嚟越差，就唔係越嚟越好嘅。OK， 好啦，咁仲有一個地方咧，就係嗰個基因嗰個基因改造食物咧，好多人都話咧 ，OK， 食物標籤法裏邊咧好嘅，咁但係有冇含基因嘅改造嘅成分咧，應該要講出嚟嘅。結果咧。大部分的食物工業都反對的他說不需要的我們不要列出這件事的那就是說很明顯這個這麼多人關注 的資料他反而他沒有 說 要加下去反而他都無傷大礙、有多少維他命、然後或者、有多少、protein、有這樣的成分有些 飽和脂肪有什麼意思是吧好了你看回呢實行這些條例的國家好像美國、歐洲國家呢其实美国为例啦，美国人有冇因此而健康咗啫？美国脂肪一样系咁多，系咪？咁所以可以讲，可以咁讲咧，呢啲咁嘅条例咧，第一从来冇有真实嘅证实咧，系令到啲人因为有个条例而好咗嘅，系嘛？反而咧呢、这个成为一个大财团嘅大商家嘅工具咧，啊，即系令到嗰啲健康嘅食品咧系慢慢地咧系被淘汰咗嘅。OK， 好啦，咁我话咧，呢啲嘅条例根本系。廢除得噶啦，係冇意思嘅，係咪？有嘅國家都係咁樣，問題都冇解決到，啊，健康嘅問題完全冇解決，所以呢個係多餘嘅法例嚟嘅。因為咧，我哋目前嘅法例咧已經有足夠咧，如果啲人咧係售賣有害嘅食物咧，係會遭受檢控嘅。即係你做啲係傷害人嘅，咁已經有法例噶啦，冇可能冇啲法例，係咪？你做啲係傷害咗人嘅，你根本係有啲法例去對付呢啲咁樣嘅。你不需要所有的商家都要做这些这样 的步骤其实令到很多食物根本是已经消失了、因为我不可能做这些这样的标签因为我可能的销售量不是很高的时候我又要做这些标签根本我就不做了是不是很明显消费者的选择方面是越来越少的
唔会越嚟越多嘅。咁因为有啲人咧见到啲咁嘅标签化咧，哦，以为有标签化咧，呢个食物就比较安全啦。咁其实绝对系冇呢个资料俾到你嘅。咁所以咧呢个法例咧系多余嘅，目的咧系令到啲天然有机食物咧系越嚟越少出现嘅，反而咧系鼓励呢啲人造嘅食物咧系会容易即系符合到呢个标签咧，系能够做咗出嚟。咁结果个食物嘅质素只系会差，就唔会好嘅。嗯，咁袁医生啊，你以你意见啦，可唔可以即系分享一下，你觉得有啲乜嘢条例其实需要有啲乜嘢嘅修改咧？除此之外，我曾经讲咧，就嗰几条例要修改咗佢啦，系咪？同埋有条例咧要废除佢啦。咁但其实亦都有条例咧，其实将要出现嘅条例咧，我要阻止佢嘅，即系佢未出现嘅。但我好知道咧，佢哋已经即系喺已经酝酿紧要做紧嘅咁样。咁其中一个咧就系个营养补充剂个条例，即系 food supplement law。香港冇嘅，香港只系有嗰个药剂嗰、那个药剂毒药嗰、那个嗰、那个条例咧，系冇 food supplement， 即系冇呢个 category 嘅食物嘅。咁而家咧好明显咧，佢呢个法例咧就会要求咧食物补充剂，譬如维他命啊，要接受好似药物一样咁样嘅测试啊，要做啲可能要做啲双重万种嘅测试咧，先可以话咧哦呢、這个营养补充剂咧系对某啲健康系有效嘅。咁當然啦，要做呢啲嘅測試咧，我講緊係幾千萬、幾億嘅費用先可以做到呢啲咁嘅所謂嘅實驗，嚟到俾你咧符合政府嘅要求咧，你可以話哦，我呢啲係咪幫到乜乜乜嘅咁？咁我以前都提及過啦，天然嘅補充劑咧係根本係冇專利嘅，係咪？冇專利嘅食物咧個利潤咧唔可以話 mark up 然後100倍、200倍嘅，你係咁多啦，因為大家會競爭噶嘛。咁即係話咧。咁唔会有好多呢啲咁样嘅营养嗰个补充剂嘅公司咧，系能够符合到呢个要求嘅。咁结果咧，呢个咪令呢啲咁样嘅营养补充剂咧就唔可以用嚟医病咯。其实佢系可以嘅，但因为呢个资讯唔可以放出嘅时候咧，咁你唔可以啦。咁啊变咗咧，啲人咪冇呢个资讯咯。咁啊净系用一啲咁啊用翻呢啲咁样嘅西药嗰啲方法。咁所以咧，最终咧佢哋保护药品同埋垄断嘅利益嘅啫，唔系真系保护消费者嘅。好多时候啲人哇几好啊，有呢啲咁嘅条例啊，咁其实最终嘅目的咧，达到目的咧，系保护药品嘅垄断嘅利益嘅。好啦，咁几年前咧，就因为采光色光呢个 issue 啦，咁佢哋就话咧，我哋好多医疗仪器咧要监管噶，你睇下而家美容院咧用好多呢咁嘅采光咧，其实呢个采光系个医疗仪器，好危险噶，有啲人咧会因为采光而烧伤咗咁样，咁所以咧我哋开始要实行新嘅条例啦。咁佢就唔係淨係要管制嗰個 laser 采光啊，佢所有啲能夠有醫療作用嗰啲東西咧，都要做註冊。咁你睇下啦。好啦，咁我永遠用翻同一個道理去分析嘅。你將呢啲咁樣嘅所有醫療嘅工具，譬如好似寒暑嗰個温度計啊，係嘛，嗰個 tin depressor 啊，咁針筒啊呢啲咁嘢，佢全部都係醫療儀器嘅。咁當然咧。它有分很多類的，有四大類的，有些可能有侵犯性，譬如好像擠那些 heart pacemaker， 擠落個心臟那些起搏器，那這些呢目前香港來說是不需要註冊的，即香港完全沒有這個條例的、你總之有些人用得下去就用下去，這個是要即是一種 要埋藏在心裡面的醫療儀器的，目前來說是已經在用的啦，但是有多少人出現問題呢？沒有這個，即沒有這個條例之下一定用開的啦，是不是都是這樣用啦，系咪？又唔見咗啲人咧，就因為冇呢個條例咧，呢啲咁嘅嗰個工具咧，係出現好多問題。咁始終外國製造商梗係 make sure 呢啲咁嘅用具係唔會有問題先去賣噶，先去推銷噶，係咪？好啦，咁你睇翻外國啦，有曬呢啲咁嘅條例的國家咧，佢個醫療嗰個事故、嗰、那個醫療嘅意外咧，係咪會減少咗咧？其實根本亦都冇。係嘛？咁當時我哋嗰個美容界咧就即係群起而反對呢個條例啦。咁佢提出好多嘅資料啊。你話呢啲儀器會整傷人，咁係咪因為嗰個用家咧？係咪因為個美容師用就會整傷人咧？而西醫用就唔會咧？咁發現咧，根本咧好多時候咧喺西醫用呢啲咁嘅采光治療之下咧，一樣會燒親人，一樣係出現問題，係咪？咁所以咧，即係結論就係咧，根本呢啲咁樣嘅。儀器咧，呢啲咁嘅儀器咧嘅註冊咧，係根本係多餘嘅。啊，個目的咧都係咧令到咧呢啲有好多啲有效嘅醫療儀器咧係合法地消滅咗嘅。咁喺美國咧有個曾經有一個叫 Dr. Roy Rife 啦，咁佢發明一個儀器咧，一種頻率治療器嘅。係。咁當時喺50年代、70年代、40年代、50年代出現呢個咁嘅儀器嘅。咁佢用呢個頻率治療器咧，係醫嗰啲美期癌症病人咧。
全部100%医好晒。好啦，咁当时咧就医学界咧就嗰个美国嘅医学会咧嗰个头头咧就想同呢个医生咧，即系同呢个科学家咧，就想攞佢嗰个即系个商业嗰个利润，大家分嘅。咁倾唔成之后咧，佢就将呢个仪器就完全毁灭咗嘅。咁佢点可以咁做咧？就有呢啲咁嘅条例喺度咯。啊，个医疗仪器嗰个注册啦。咁如果冇呢个条例，咁呢个 Roy Wright 嘅 machine 喺度，你冇办法消灭佢噶嘛？就因为有呢咁嘅条例存在咧，佢可以利用呢条例嘅话咧，你呢个仪器咧就冇经注册，唔可以用，系唔合法。所以你个仪器咧系医好晒所有100%，医好晒所有癌症病人。咁我俾你睇到咧，我而家所讲嗰个忧虑咧，唔系想象嘅，系真系嘅。在外国很多时候我有很多好的工具出现了，因为这些这样的条例，所谓这些这样的条例是被他利用了之后将这些有效的工具完全消灭了的。好了，还有一样东西，现在我叫 Codex Alimentary 食物那个标准化开始出现了。他的美其名就说要全世界所有我要统一它，所有营养那个补充剂，它的成分应该怎样，即大家有个标准，要逼全世界所有国家都要跟随的，因为它影响全人类的。你要看到它的内容，我上次讲过，其实它的目的是将你这样的营养补充剂的成分是减到少到是根本没有任何效果的。亦都一个例子，表面呢就说是帮人，其实最终是什么呢？目的呢是令到人的消费者是工具都没有了。即是香港来说，香港有自然疗法医生，没有网管的，是不是？你说你自己自然疗法医生，你没有触犯任何法例的，你做自然做同类疗法也都没有网管的，你说都可以的。但是呢，在这些这样的情况之下，他怎样对付这些人呢？他将他的工具掹走了。自然療法醫生不是只靠氣功的嘛，是不是？他用營養補充劑的嘛，同外療法醫生他用同外療法的療劑的嘛。你看到最近的手法呢，是想將他的工具呢，他醫療工具呢，用法律的手法將他拔走的。那最近美國呢，現在正在搞同外療法了。因為同外療法有一隻藥叫 Belladonna 是醫很多病的，包括小蚊仔那些發燒抽筋啊、牙痛啊，很多這樣的症狀呢是很好的。那現在就說呢，這個 Belladonna 是一種毒藥來的啊，咁有毒药咧，呢个系个 poison 嘅，所以你唔可以一定要注射佢咁样。咁我哋个诊所咧都俾你派嗰啲卫生署有人嚟收晒我哋呢啲嘅。咁我就话啦，我 challenge 佢啦，入边有啲咩嘅病毒当嚟成分咧，唔该你检查咗之后咧，你先讲俾佢听啦。咁大家如果对同个疗法有任何认识咧，同个疗法嗰啲药咧系稀释到咧系简直系一粒成分都冇，一个 molecule 一分子都冇。咁但系而家咧，佢而家喺美国开始嘅，佢想用呢啲嘅手段咧。是用將話你啲藥，你啲藥係 poison， 所以你一定要注射。如果唔係你唔用得，其實個最後嘅藉口咧，就將呢啲工具咧全部掹走曬。即係話咧，醫生行醫，我消滅你唔到啦，但我就將你的工具掹走曬。咁而家中醫都係遇到呢個同樣嘅命運啦。好多中藥咧，佢話：，呢個有毒藥嘅成分啦，所以咧我就唔俾你用啦。咁其實到頭來咧，將中醫嘅即係個治療工具全部掹走曬，將你嗰啲醫療儀器全部掹走曬。其實最終嘅目的咧，係再令到啲人咧係要乖乖地奉獻個身體，奉獻健康俾西醫做揾錢嘅工具，而令到你嘅基本醫療選擇完全冇曬。好啦。咁最终咧，我哋基本法里边咧，一定要加入一个基本法嘅条例，就话咧，我哋每个香港人咧都要能够享受到医疗自由选择。咁如果你基本法有咗之后咧，咁将来咧其他啲法例咧，就将我所谓啲恶法咧，系冇办法咧，系即系冇办法得逞，系咪？因为始终基本法咧系高过呢啲咁样嘅法例噶嘛。咁如果我哋香港曾经所讲咧，基本法加咗。这个医疗选择条例是基本的人权，即好像自由言论是基本人权，要加上去。将我刚才那个实行方面呢，用那个logistic的，就用那个个人医疗储备制度。咁将埋呢啲咁嘅条例呢，改得就改，删得就删，阻止得就阻止得啦。我肯定香港嘅医疗问题呢，是即时解决得到。好精彩，多谢袁医生分享。咁其实咧，知道话啲基本法啦，就如果头先即系好似袁医生所建议咁样改咧，其实都会有一个好好嘅即时效果会见到啦。咁或者其实会唔会话医生我哋其实点解或者而家仲会有咁多问题咧？或者系点解好似而家啲医疗制度点解成日都好似好贵啊？或者又要佢哋成日都要筹好多钱啊？其实系咪好多背后好多？危机或者盲点，其实我哋睇唔到嘅咧。嗱，咁即系好明显啦。我曾经都讲，即系
即係咁差嘅醫療係咪？但係仲咁多政府就盲目咁推崇嘅，咁一定有原因嘅。咁當然呢個原因咧係一個盲點嚟嘅，佢睇唔出嘅。咁第一個盲點就係咧，佢現代嘅科技醫療咧，同埋特效藥咧，個貢獻非常之好啊！我哋以前好多呢啲咁嘅傳染病咧，都消失曬咯，係咪？都係拜託呢啲咁樣嘅原來咁嘅特效藥支持咯。咁我哋雖然我而家有好多病喺度，但係唔緊要啦，俾啲時間。俾多啲錢咧，做多啲 research 啦，好似癌症咁，成幾人籌錢噶嘛，係咪籌咗籌咗成幾十年啦，完全都冇改善過嘅。咁佢話咧，我哋嘅科學嘅醫療咧，一步一步咧會克服曬所有將來嗰啲新嘅病或者舊嘅病。咁呢個就我哋一向咧，成日聽到呢啲咁啊。好啦，個問題邊處咧？現時我哋所謂講嗰啲所謂嗰啲科學醫療咧，其實佢個醫療效果喺邊度咧？1977年《新英流醫學雜誌》有個報告咧，佢話80%嘅文明人的病咧，係西醫同埋西醫嘅手術咧，係唔能夠醫治得到嘅。只有1/10嘅病咧，係用西醫同埋西醫嘅手術可以醫得好嘅。但係咧，仲有1/10嘅病咧，因為西醫所做嘅嘢同埋手術做出嚟係引致，咁即係話咧，佢幫到1/10嘅病，但佢製造1/10嘅病，即係打和咗嘅。嗯、OK， 咁另外嗰80%嘅病咧，佢根本西醫都係冇得醫嘅，根本佢都醫唔到。OK， 好啦，咁另外一個。那個醫學雜誌是那個 British Medical Journal Clinical Evidence Website 裡面，他說呢，他們調查2500種的醫療方法裡面，他說呢2500種醫療方法呢只有 13% 呢是真的知道是有效的，23% 呢他說可能有效，8% 呢他說即是好和不好呢，即是差不多，是不是？即是他的副作用多過和那個強的好處是差不多的，6% 呢說呢根本是不会有效，即是没什么机会有效的，4% 是很明显是无效的，还有 是 harmful 有害的，而其他46% 呢大部分的根本是不知道有没有效，即是很明显刚才所说的根本大部分我目前所用的工具呢根本是没有证实是有效的，能够证实有效的呢都是10%是真正证实有效的。好了，再近了，咁最近嗰個喺2004年啦，亞洲週刊咧有篇文章，3月1日嗰個週刊咧有篇文章咧係報導嗰個日本厚生省勞動省嘅白皮書，咁即係衛生署啦嚇。佢話咧近年來咧日本國民嘅醫療費用咧係快速地增長，去年已經超過咗31兆億日元嘅，而基本疾病嘅治療個醫療率咧係未見增長，基本係徘徊喺1/5嗰度。你都看到呢，即是我们这么多的地方，英国啊美国啊做出来的报道呢，其实讲的是同一样东西的。好了，跟着世界卫生组织就讲出来了。他说个人的健康和寿命呢60%是取决于自己的，即是你的饮食习惯你的生活习惯导致的。15% 是取决于遗传的，25%呢才是取决于社会和医疗条件的。即是说呢医疗服务呢是只能够帮助呢我们健康长寿嗰方面咧，佢个功效大概25% 嘅啫。咁、好啦，我哋所将我啲资源咧，全部都抌晒落呢度咧，你会睇到个问题系边处咯，系咪？咁、好啦，咁有一个又另外一种讲法啦。咁其实咧，以前咧，我哋通常都会觉得，咦？系咪越信西医咧就越长寿啊？因为即系西医好似即系头先医生你所讲咧，一啲人嘅谬误觉得，好似神咁样啊，当佢神咁样拜。咁其实系咪真嘅咧？嗱，另外一个囚人话，我哋而家啲人咪比以前长寿咗啊？系唔系啊？咁样样，咁即系佢言下之意咧，因为我哋嘅现时个医疗科技啊嘛，系咪？我哋科学咪令到啲人长寿咗咯？咁成日呢個係好多人，你成日用呢個咁嘅方法咧，即係呢種咁嘅講法咧，就解釋咧西醫好好效佢有效嘅。好啦，咁我哋用睇翻個真正嘅數據啦嚇。喺1980年咧，美國人嘅平均壽命咧係大概70.1歲嘅。啊，呢個講緊1980年嘅嚇。咁1981年咧係70.5歲咧，1983年咧70.9歲嘅。呢個當時美國人嘅平均壽命嚟嘅。好啦，咁美國係可以咁講咧，醫療費用咗最多，醫療係最發達嘅國家嚟噶嘛，係咪？咁你會以為咧，美國人嘅平均壽命咧，係咪應該會比其他啲落後國家，譬如古巴啊、巴巴多爾啊、巴拿馬啊、波多黎各啊、那個哥爾達黎加啊咁，係咪？你會覺得係咪呢啲國家係一個落後國家，係咪第三世界國家咧？佢哋嘅平均預期壽命係咪應該比美國低咧？而事實上咧，發現咧，佢哋嘅平均壽命咧，呢啲咁嘅落後國家平均壽命咧，竟然比美國仲高嘅。1982年嘅巴拿馬嘅平均壽命72.8，83年咧72.9，比美國高嘅。
古巴1984年的平均寿命是 72.2， 巴巴多尔是72，盖尔达尼加1983年是 74.5。 即是说这些这样的医疗不发达的国家，是穷困的国家，第三世界国家，他们的平均人的预期寿命是比美国人的平均寿命更高的。好了，再看一下，在当然的东欧国家，匈牙利、捷克、罗马尼亚、波兰、保加利亚，东欧国家共产国家当时呢，它有一个很特别 的就是它的医疗那个服务是 全民性的，是吧？即是你不会因为私家的医疗服务，有些人有钱人看到，没钱人看不到，其实不是的。在这些这样当时的东欧共产国家呢，医疗服务是全面普及的。好了，在医疗服务全面普及 的情况之下呢，他们那些人的预期寿命是怎么样呢？匈牙利1982年是 65.6 的，在捷克1983年 66.9， 1984年 66.1， 67.1， 罗马尼亚 67.1， 66.9， 63.1， 即是说当时1982、83、84。保加利亚呢，82年 68.5， 83年 68.3， 84年 68.5。 即是在一个医疗全面普及 的环境之下呢，他们那个预期寿命呢是更低的，okay？ 反而呢北欧国家、冰岛、希腊、这些这样的地方呢，它的预期寿命是比美国高的。由这个数字你可以看到呢，医疗服务呢和你的人长不长寿是没有关系的。很多时候呢，我们的人说，哎呀，现在的人长寿，我以前呢，因为多谢医疗服务支持咯。其实这个是一个谬误，是没有科学根据的。好了，再给个条件你再看看。我知道世界上很多长寿村的嘛，是不是？长寿村的地方人多数是啲高山嗰啲地方啊，譬如嗰、那个嗰、那个乔治亚州嘅阿波哈西尔嗰、那个，嗰个喺呢系一个其中一个长寿村啦。咁喺巴基斯坦嘅嗰个 Hunza 嗰度啦，嗰个 Ecuador 嘅 Vicabamba 啦，个广西嘅巴马族嘅人啦，咁 Armenian 啊、西藏啊、高原啊同秘鲁嘅 Titicaca 嗰度咧，啲全部系高山嘅地方嘅人嚟嘅。咁嗰度啲人咧係屬於長壽村嘅，你睇翻嗰度啲人咧有冇醫療服務咧係冇嘅，咁其中喺個海平面嘅地方係長壽咧，就係、是、日本嘅沖繩島嗰度。咁聽聞咧，日本好多啲西醫咧喺沖繩島咧冇乜生意咧，就要離開咗翻日本本島嗰度。咁好啦，咁你睇到咧，你話醫療服務導致啲人長壽咧，你睇到咧所有長壽村嘅地方啲人咧係冇醫療服務嘅。好啦，再另外一個資料睇睇啦。我以我哋醫生服務咁緊要咧，咁我哋當醫生罷工嘅時候咧，我哋會即係預期嗰啲人個死亡會增加噶嘛？應該係咯，應該係咁啊嘛。醫生唔做啦，咁咪死啦，係咪好大件事啦？咁好啦，你睇翻1962年咧，加拿大 Saskatchewan 醫生罷工，喺罷工期間咧，死亡率係減咗17%。喺1976年喺羅省有醫生罷工，當時咧醫生點解罷工咧？因為佢啲所謂 insomnia practice insomnia 太貴啊！我哋不如唔做啦，我哋去咁樣喺罷工期間咧，死亡率減到18%嘅。而當個罷工完咗之後咧，個死亡率回復翻佢以前嗰個水準。咁即係話咧，你唔做咧，死亡率低咗；做翻咧，死亡率回翻以前嘅。1976年咧 ，Bogota Colombia 嗰度咧，醫生罷工都成52日嘅，死亡率咧，因為罷工時間長咧，死亡率咧係竟然跌咗35%嘅喺嗰段時間。全世界最長嘅醫生罷工咧係以色列1973年嘅，當時咧又。成一個月到啦嚇嘅資深罷工咧，當時死亡率係減咗50%嘅。OK， 咁之後你都睇到咧，當時即係開始關注呢個嘅問題嘅人咧，就嗰啲殯儀館嗰啲老闆嚇。咁、佢當時咧，佢話：咦，我突然之間我哋個生意咧點解差咗咁多咧？咁最後發現咧，原來咧係醫生罷工。咁佢記得翻咧，20年前咧都曾經試過醫生罷工咧，個當時嘅死亡咧都係。減咗好多，跌咗嘅。咁之後咧，醫生唔做嘢咧，個人咧嗰個死亡率仲減低咗嘅。咁呢啲係全部係醫學雜誌嘅事實嚟噶嘛。咁所以我曾經所講咧，以為啲人長壽咧，因為拜西醫支持，呢個一個盲點，唔係個真嚟嘅，呢個個 myth 嚟嘅。但醫生啊，其實咧好多人咧都認為咧西醫個療效係快啲嘅喎，相比起中醫啊或者其他醫療方法，咁其實係咪真嘅咧呢樣嘢？咁好多人都係咁諗啦，即係點解點樣都好啦，有啲咩病我先攞西醫嘅撳咗個症狀先啦。雖然我都知道治標不治本嘅咁樣，咁通常之後，唉，咁搞掂咗呢個症狀，翻到工之後，第時再慢慢啲攞嗰個即係去慢慢調理翻佢啦。咁第一咧，即係你
你以为其他自然医疗的方法一定好慢，其实错的。其实很多时候呢，你适当地用自然医疗的方法呢，其实个效果是一样咁有效，一样咁快的。咁你在治标不治本之下呢，你将个体质搞坏咗之后呢，你将来再去搞佢嗰时呢，是更加难的。好啦，咁你话佢啲方法系咪真系有效呢？即系成话啊，原来佢有效啲啊嘛，揿咗先啦，虽然有副作用啫，起码揿咗先啦。咁但系咧，其实系咪真系有效呢？喺1978年咧，美国嘅嗰个科技鉴定局啦，嚟做过一个研究咧，佢探讨美国当时流行嘅医疗方法咧，结果发现咧，佢背后有到呢个几个科学根据咧，80%到90%所用的方法咧，根本系冇科学根据嘅，从来冇研究过嘅。好啦，有啲人话1978年好耐噶啦，系咪？咁有冇啲或者而家唔同咗啦？1985年咧，个 Academy of Science 即系美国个科学嗰个科学院啦，就有一个报告咧，佢基本上87%西医所用嘅方法咧，系从来冇科学证实过嘅。好啦，咁再新啲嘅1991年啦，那个 British Medical Journal 咧，都同樣佢報告咧，80%西醫所用嘅醫療方法同埋手術咧，係根本從來冇科學證實過啦。好啦，咁盲點喺邊處咧？好多人都唔了解咧，科學同埋科技咧係唔同嘅，因為佢係一種科技嚇，佢用好多啲科技去醫病咧。咁有啲人以為咧就等於科學證實啊，其實係兩件事嚟嘅嚇。科技唔係等於科學證實啊，呢個就個盲點嗰個根源啊，就喺呢一度。咁好啦，咁或者我哋而家咧呢一集咧大概差唔多啦，多谢你先 ，thank you， 拜拜，拜拜。